Hello， 嚴老師嘅歌曲非常之動聽，失聲之後都仲唱得咁好。佢話俾我聽，最緊要多謝劉姐，因為劉姐嘅指導，佢所以可以唱得翻歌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又為大家介紹一首雙平喉嘅歌曲。劉姐啱啱唱完咗嗰個小周後，我哋大家欣賞過佢嘅唱功係點，大家知係咪？但係跟住落嚟為大家唱嘅係一首《孔明揮淚斬馬謖》呢，係一首雙平喉。佢係演繹一個敗將回朝嘅馬謖，佢嘅風采，等我哋一陣間慢慢再欣賞下。佢係聯同我哋嘅陳太陳劉月清女士，亦都係佢係非常之唱得係好好嘅，佢嘅唱功係不容置疑。佢嘅曲味係好似啲陳年嘅佳釀咁，芬香厚醇嘅嚇。咁就另外呢，陳太叫我喺呢度好多謝兩位人士。第一個就係鄭才通先生啦，佢話好多謝佢嘅邀請。第二個亦都係劉姐，咁亦都呢樣嘢我哋大家唔使再講啦。嗱，跟住落嚟請大家欣賞陳劉月清女士同埋何瑞流老師嘅《孔明揮淚斬馬謖》。多謝。